台4.0系嘅 R28咧，佢係原車自帶 JBL 嘅喇叭啦。咁佢想提升音質，我哋就幫佢推薦咗呢個 L 牌嘅12路 DSP 功放去推動呢台喇叭，仲做咗我哋嘅4門減音，可以有效嘅咁降低我哋嘅門板產生嘅共振啦，仲有之外嘅噪音。師傅正在施工。如果你部車都想做升級，可以喺評論區留言或者喺後台私信我，關注我，我係琳琳。